大家咧有冇玩過 NDS 嘅牧場物語？入邊就係一個環節，就係要攞鐮刀。我冇諗過人生，喂，有冇打喊路啊？我冇諗過人生真係可以揸鐮刀一次。邊個最打喊路？邊個唔睇片？邊個唔 subscribe？邊個唔撐好？我就送多啲草俾你食。你食草啦！大家好，我係一撇嘅肥絲。咁我哋今日咧請咗兩個靚女出嚟。咁首先係 Francis，仲有細菌。喺過去呢年幾兩年嘅疫情當中咧，香港人咧都會去咗唔同嘅郊野地方度玩啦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哋人類嘅活動咧係影響咗郊野地方嘅一啲生物去生長嘅，就係譬如例如我哋今日嘅重點啦，塔門嘅牛牛。因為咧我哋去玩嘅同時咧，會令到佢哋嗰個主要食糧啊，佢地下嗰啲草咧，其實係俾我哋可能踩到啊，令到唔可以再持續生長咧，令到佢哋而家冇得食嘢。咁點算咧？咁我哋咧就今日去體驗牛義工，去睇下我哋到底點樣可以幫啲牛咧。O 唔 OK？OK。Go！ 其實而家塔門嗰啲牛最嚴重嘅情況就係佢食緊人嘅嘢，食好多膠袋同垃圾。我哋好希望盡量係唔好再食人嘅嘢。舉個例，你有背囊或者有啲食物箱，擺喺背囊入邊拉好拉鏈，擺喺個箱嗰度扣好扣，然之後擺喺個幕入邊拉好兩盞拉鏈。咁第二個方法就係要做走鬼，即係話譬如我開緊餐，突然之間佢衝過嚟咁點咧？好擺咁多嘢食出嚟，食幾多攞幾多，唔食嗰啲唔好拎。第二個重點就係我哋唔可以摸牛，特別係牛 BB，因為摸咗牛 BB嘅話咧，阿媽喺3歲之前唔餵奶阿 B 就營養不良。大牛我哋都唔摸，義工都唔摸，唔想佢咁親人，等佢自己會識得對人有防範。大家見唔見到我做緊啲咩啊？我哋依家已經係開始咗我哋嘅義工活動啦。咁第一站咧就係嚟呢度割草嘅。咁呢啲草咧全部都係今日牛牛佢哋會食嘅食物啦。原來咧聽翻佢哋講啦，佢哋一開頭嘅時候咧，其實啲牛咧係唔食草咯。第一次去我就已經喺個口度搶咗成10包8包嘅麵包啦、薯片啦、即食麵啦。即係喺我個 concept 入邊咧，我係冇諗過啲牛會唔食草啊！即係可能喺啲草養下俾佢咧，佢係唔食咯。佢哋咧平時應該係食得太多人類嘅食物，係我哋人類令到佢哋咁咯。你拍得我靚嘅嗬 ？OK 啊，真係靚啊嘛，真係靚啊嘛，靚啊，靚。我哋而家準備咧就係實去送草，你見唔見到呢？周圍都係超多勁多袋草啦。我哋咧都會去公廁嗰度咧攞啲水俾牛牛，同埋咧聽義工佢哋講咧，其實呢排啲牛應該真係天氣熱啦，佢對水嘅渴求好大，所以我哋希望每人都可以攞多啲水俾佢哋，咁就可以幫到佢哋啦。我哋咁樣淋濕咗啲水啲草咧，咁佢哋就會食得冇咁乾。係有啲比較綠啲啦，同埋比較淺色啲嘅草咧，到底有咩分別咧？就係咧嗰啲乾草咧，呢啲濕草咧，就係我哋啱啱去割啦。咁點解要有啲咁嘅分別咧？我哋即使幾多人手都好啦，我哋都唔會滿足到一隻牛咧一日食幾多草嘅，因為一隻牛咧平均一日咧係要食50磅嘅草啦，所以我哋點割都唔夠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就會買一乾草咧去補給俾佢哋，再加要去斟水啊，因為咧呢家實在太熱啦，牛飲水都飲得超快啊，所以我哋又要再去補給俾啲牛飲水。佢哋係咧飲得超快，我唔識佢哋，佢哋真係好似嗰啲吸水機，boom boom。已經去到第2站啦，呢度咧就少啲牛嘅。我發現咧唔同牛咧都會有唔同嘅習性啦。啱啱嗰堆牛咧，佢哋趕走咗一隻啦，佢就被逼嚟到呢度啦。我哋帶到啲草過嚟嘅時候咧，跟住係咁逼住我哋咧，要我哋快啲放草啦，咁樣超搞笑。希望佢哋今日咧可以食得飽啦，因為如果冇我哋嘅話係冇得食，冇得飲，係連飲都冇啊！你雖然見到咁大海啦，但係呢度係一啲水源都冇啦，即係可想而知呢度係幾咁缺乏資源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咧終於完咗今日嘅
牛義工啦，咁你哋有啲咩感受啊？就我哋咧頭先咧係需要咧搬上搬落啲水，肥師應該係最深感受，因為佢搬咗勁多次。我搬咗起碼3轉，起碼3轉。係，同埋係真係好一個體力勞動嘅嘢嚟嘅。喺入邊係真係見到佢哋愛錫啲牛牛啦，先會去自發性去做呢一個活動。有樣嘢我又好深感受，塔門呢一個平時露營個位啦，咁樣睇落去咧個風景其實好靚，就個草地咧冇草喺度，係真係冇晒啲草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你睇到個海景好靚喎，咁樣，但係其實一落到去咧，全部都係垃圾。其實嗰啲牛牛咧，平時就係食呢啲膠袋啊、垃圾啊為生咁樣，真係好多謝啲牛義工去組織呢一個活動啦。最後要講嘅係任何行山或者去露營，最好就可以響公廁嗰度裝一裝水響上面。如果見到啲膠兜就入好啲水，等啲牛牛都可以飲咯。呢個係好順手。大家見到我哋今次條片嘅觀眾咧，可能都會想做義工啦。我哋唔建議自己一個去做嘅，因為1、2個、3、4個我諗啦，你帶到草嘅份量咧，其實唔足以令到好似我哋今次咁啦。對於佢哋嚟講啦，可能你俾咗咁多嘅草，但係其實佢哋有咁多嘅牛咧，佢哋只會爭食咯。Camper 咧，記住一定要留翻可能4至5公升嘅水咧，去淋翻你哋紮個營嘅地方。你壓平咗佢哋吸收唔到陽光同埋水分咧，其實佢哋就係唔會生草啦。4年前嚟嘅時候咧，塔門係真係好多草嘅，但係呢家係真係一個沙地咯。人類嘅破壞真係太快啦，對於佢哋植物生長速度都太快，趕唔上。所以大家係可以去玩嘅，不過記得去為呢個地方去做多啲，等佢哋咧唔使餓啦，因為佢哋真係只可以靠義工去搬幾多，佢就只有食到幾多咯。咁你可以想象，如果冇義工喺度嗰陣時，佢係已經食咗好多人嘅嘢，膠袋同垃圾。